又叫我講呢啲娛樂花邊嘅。呢、這個張智恆 Stephen 1984年，即係今年啱啱40歲啦。三四件聲稱結扎咗，跟住而家又開個 QR code 出嚟，即係希望人哋捐錢俾佢，覺得自己走投無路啦。點解兩公婆有手有腳可以搞到咁嘅咧？啊，雖然你話有四個細路仔啫，同埋點解會唔攞綜援嘅咧？我又唔係好明白，慘到咁要乞食都唔攞綜援。我反而想講下咧，即係我睇翻佢後生嗰啲相，其實真係一個超級之 outstanding 樣同身形都係嘅一個男仔，可以將一手好牌打爛咧，其實都唔容易嘅，因為你有名啊。你已經是衝了出來，你是一個偶像，理論上呢，無論男女，你又衝了出來，有名有朵，外形又這麼亮麗，你是很容易用這件事去換到飯票的，即是可以靠到頭好人家。男人都一樣，你的知識一定是拿來用來入罪，用來去娶一個好條件的女人，不需要覺得這樣是什麼吃軟飯，沒有這些東西。大家可以開心見成咁樣講，有樣嘅男人冇可能揀一個基層女人。當然，我現實生活之中，即係我自己見到都有啲係行差踏錯嘅，即係喺佢哋可以用自己好大嘅嗰、那個點樣講好啊，即係可以喺好大幅度選擇嘅情況之下，佢哋揀一個好平庸、好平庸嘅女人。你聽咗上嚟好似話，誒、哎、咁人哋中意嘛？點點點？你去到中年咪知咯嚇，嗰啲人而家都係40多歲左右，捱得好辛苦噶嚇。你嘅靚仔去到你要發紅燦尾油鹽，扛起成頭家養仔女嘅時候，你嘅靚仔係所剩無幾嘅嚇。等於啲男仔，我見到佢哋本身其實應該盡快喺自己30歲左緊啲鐘數，將自己嫁出去嘅，即係將自己去投靠到個好人家。俾外父照顧，外父唔會對女婿差嘅，唔好似奶奶對新抱咁。咁個女人即係可能千金比較嬌重些少，咁可能你遷就下佢。但係你點講，你都可以做到一個鳳凰男啊，係嘛？如果你係一個有啲品嘅鳳凰男，你人生都會相當唔錯。你又唔會殺妻，又唔會打佢，又唔係諗住吃絕户，係咪先？咁你同人哋生翻幾個仔，你又唔使自己生嘅，都係個女人生啫嘛。你搞大人的肚子，那你就很穩定了，好像張元偉豪那樣嫁到入張家。那你什麼人叫做軟飯王？你不是久不久在 IG 開一下直播，在那裡喊苦喊佛吊鬼那樣，是吧？人前人後沒人夠膽，沒人夠膽說你吃軟飯的嘛，大家都會覺得你的靠山很好，是吧？啊，即嫁到給一個不錯的女人，外父又看著你，給樓你住，是吧？子女又可以過些好的生活，那你作為一個男人其實都此生無憾啦，是吧？所以即張智恆呢一樣嘢，我覺得俾廣大嘅男士，即真係作為一個嘅參考啦。有咁樣嘅知識而可以去到咁差嘅結局咧，我覺得係都幾誇張嘅嚇。你已經有埋名噶啦，又唱識唱下歌，你點會用曬你呢啲咁樣嘅點樣形容咧？桃花，即係你用曬呢啲咁嘅嘢嚟到去溝女，溝女唔會令你變有錢噶。你要很有 strategy， 你可以學一下呢個女良偉啦，上一代的人，你可以學一下呢個竇轎啦，嚇呢一個年代的人，靚仔你要將佢變現，呢個靚仔先有用嘅。阿閪屌樣衰嘅都可以周圍阿閪屌嘅，嚇你係已經有副計，你有身形點樣成？你唔好諗得咁衰，你唔好覺得自己係要咩娶一個好肉酸嘅女人，唔會噶，係嘛？張元偉豪個老婆都唔差噶。或者是你揀一個小富婆，有3000-5000萬身家，喂，你起碼叫做唔使煩先啦，你起碼唔使做嘢先啦，係嘛？或者你做嘢都係叫做即係一個形式咁樣，你起碼個後即係可以挨後啊，可以躺一躺，就算唔係成日躺平，你都可以個身心比較舒暢啊，你唔使煩錢。唔使手停口停，唔使屙啲仔女又驚啲仔女窮，唔使驚貧窮遺傳落下一代，即係得呢樣嘢係好緊要。大家你哋，我成日都講年輕嘅女仔，今次我轉口風啦，年輕男仔啊，你哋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，趁自己有知識，30歲之前一定要有呢個思維，你係有知識、有身高、有樣嘅，
一定要嫁得好，或者娶得好，你喜歡用什麼 term 都好，即是一定要是落戶那個女人是條件不差。現在好條件的女人是很多，你不一定要選什麼子弟戀，你可以選一個跟你差不多年紀的女仔，即是你喜歡的，但是她條件好的，不要經常想你那些男人尊嚴要駕馭到個女人，戇鳩的這些想法。去到最後你選一個很平庸，要你背她一生，背著人家的老爸老母兄弟姊妹的一個女人，不要說她妥不妥理你，就算我當你當這個女人她肯幫你怎樣湊仔啊，在家做家庭主婦安分守己，你都是很辛苦很吃力的。你記住我們現在生活在香港，我們不是在一個農村，我們不是在一個即是福利很高福利的那個國家，好像北歐那些地方，你冇得平平凡凡小確幸的，香港這些地方是你有什麼資源在手，你就把握這些資源去將它最大化。男人和女人的玩法都一樣，你有樣有錢固然之後，好像，他的 partner 叫什麼關智斌，你有樣有錢，你當然自己喜歡怎麼玩都可以，你大小通殺，你喜歡買精買卵生仔沒人理你，你的自由度又大，你的能力又大，不是的，你說我都懶懶地了，我不想勤力，我不想拼搏了，那最簡單，你有什麼長處？錢就換樣，樣就換錢，永遠都是這樣一個交叉一個 cross 的。所以，我祝願啦，即係睇我嘅男觀眾，如果你哋仲係後生嘅話，一定要及早認清呢一樣嘢啦。你睇下仲有一個例子嘅，即係嗰個何家千金未娶咗個消防員，其實啲人話佢蓄謀已久，你理得人哋係咪蓄謀已久啫？人哋最後都即係完成咗個結果嘛，係嘛？達到目標冇問題喎，係嘛？唔好成日理咁多啲咩男人專業啦，冇人會笑你食軟飯噶。到你中年的時候攤低手板，周圍問人借錢，那些人就真的會唾棄你了。我覺得這個張智恆這個例子是太過誇張，你給我，如果我是男人，我有支棍，我生成這樣，女兒我可能都會溝，但我一定不會說溝到所謂什麼鬼性上癮，就是娶個粉絲回來，屙四件，搞到自己窮到這樣。如果我選了這條路，我就預想了自己死做難做，做到自己即係殘廢咁樣。又唔係嘅，又懶，又中意周圍溝女。咁你點解唔溝個有錢嘅咧？你溝個有錢，你埋咁即係埋咗牙，你可能搞大人個肚，跟住你先慢慢偷食，你都仲可以同人哋打下官司啊，爭下家產，係嘛？人哋為咗個細路，你細路個老豆都可能會讓下你，俾幾分薄面你，即係可唔可以做人有啲 strategy 咧？男人有時候都有些是很不精明的，這個就是一個典型例子。我生到這樣的樣子，我想我一定是很精，我一定是 mark 住啲究竟城中還有什麼有錢女，未有未即是還未是名花有主，哪些的外父，打聽一下人家哪些外父大方，哪些的即容易搞一些女仔，不是容易上床那種搞，即是容易可以搞定，你娶了她你起碼不用太受氣，看看別人的家底的原生家庭，別人的家家境有沒有可以協助到自己，資源有沒有生意可以給自己，有沒有公司可以幫我一夜坐上去，喂，當然是想這些東西，你不是生到這麼漂亮做什麼？